電你要鉗隻指甲嘅咩？你話鉗手指甲我可以啫，但你咁樣鉗嘅話痛唔痛咧？我問你。吓？啊呢個姐姐仔，你呢個太太，你講下嘢。佢好恐怖噶嘛，因為佢話上嚟呢邊可以解決我哋嘅問題，我唔想再同佢喺埋一齊啦。你幫我勸下佢，叫佢同我分開啦。佢可以攞火夾鉗嚟鉗我啲指甲，鉗咗出嚟啊！我真係我唔想再同佢喺埋一齊啦。唔該你小賢姐姐，你同阿 Ken 講下啦。我真係好恐怖啊，我覺得佢。阿 Ken 啊，咁你太太佢恐怖啊！我就係唔想嚟整邋遢，你整污糟嚟啫。你咁美好咁純真，你睇你而家變成咩樣？吓？喂，同啲男人勾肩搭背，我就係想你乾淨啲。咁你聽話啲件事過去，我又唔怪你㗎，係咪？你聽話翻屋企啦，好嘛？唔好同我開呢啲離婚嘅玩笑啊！我唔中意聽啊！嗱，你一知啦。你問下正過街嗰啲人，你問下邊一個女人可以接受到佢老公攞夾鉗嚟鉗佢啲指甲㗎喎？我真係接受唔到呢啲愛，呢啲愛太變態啦！哦，你哋結咗婚好耐嘅定係結咗婚唔係好耐啊？我哋1年零5個月，你都記得啊，哥哥？我愛佢嘛，咁肯定咩時間都記得晒㗎。咁問題係你哋兩個之間，阿姐姐走唔落去係咪啊？覺得同佢，因為佢唔單止呢件事，仲有其他事我唔想講㗎。佢話連上嚟小賢姐姐你呢邊仲有直播間嘅朋友可以俾我哋一個即係解決嘅方法。佢話我就想連咗上嚟，即係想同佢分開咯。大家勸下佢。阿 Ken，我哋真係已經走到盡頭啦。你真係點樣勸下佢啊？咁樣你講下嘢，死人彈咗槍先，你講啊！真係我接受唔到佢咯。你好驚係咪？你唔使咁驚，你慢慢地，你而家匿名嘅。咁啊 Ken 唔係喺你隔離係咪？佢唔止呢啲變態事啊，因為佢係我老公，我唔想講啲嘢出嚟啊！你都知啦。你講。你都知我最唔中意啲唔老實嘅人㗎啦。你對我兄弟勾肩搭背，你嗰陣時仲同佢笑啫，我成日都同人笑。咁溫柔。我聽佢啲聲我都覺得好恐怖啊！笑啫，個個人都會笑㗎啦，大佬笑啫嘛，好正常嘅啫。嚇，你覺得對人哋笑唔正常嘅咩，哥哥？佢好似放緊生電咁㗎，我肯定擔心㗎，係咪？啲人咁樣講我哋自己老婆㗎。一個人係咪要相信一個人啊？阿 Ken 哥，你平時係點樣同人哋相處啊？我想問你，平時點同佢相處啊？嚇？我梗係信佢啦，我唔信佢點會娶佢咧？係咪？咁如果既然你信佢嘅，點解你鉗佢手指甲啊？點解咧？佢對住人哋笑，你係有意見嘅啦？我覺得咁樣好，佢俾人會整污糟咗。點整污糟啊？都唔係咁嘅。嚇？點整污糟啊？嚇？多謝一直等你。因為我愛佢啊嘛，咁我肯定唔中意其他男人掂佢㗎。咁係咪真係有男人掂過？你為之掂過係點樣先至叫掂過啊？我想問你。阿小姐，你聽到個把聲，你好驚，你驚乜嘢咧？大家都係一個善良嘅人。唔係就邋遢咗啦咩？嚇？我愛佢，我緊張佢嘛。我所以記住，咁我愛佢，咁其他男人掂過佢，有肢體接觸啦，咁咪邋遢咗咯。咁你有冇掂過其他男人啊，姐姐？你有冇勾搭過其他男人啊？咁我唔通連我老豆嗰啲都唔可以掂咩？係咪好變態啊？佢嗰啲思想。咁你有冇啊？除咗你爸爸，你有冇接觸過第啲男嘅？你有冇勾搭過先？講真嘅，如果你勾搭過嘅話咧，呢個哥哥絕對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哥哥嚟喎。講真咯。點會喎？冇啊！只不過係咁樣掂下個膊頭嗰啲啫嘛。好，即係都係有距離㗎。我哋嘅。我冇話你老豆啊！你講清楚，你掂過邊個啊？你仲好意思講嘅？你好意思講話冇嘅？正常人點會搭人哋其他男人膊頭嘅？嗰個我兄弟嚟㗎嘛。冇啊！你係點樣搭嘅？你係打招呼搭定係不經意咁樣，定係有意咁樣去搭？點解要俾其他男人拍你咧？係咪？咁我肯定緊張㗎嘛？係咪？我咁愛你。咁一個正常社交範圍係咪好正常先？嗱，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啊，你夠唔夠得？今日冇人夠膽連上嚟，我唔知做乜鬼，啲人冇人夠膽連上嚟嘅喎，係得平常心夠膽連上嚟嘅啫喎。因為我天不怕地不怕，我八卦啊嘛。SS 意思嚇，咁好咗我自己都驚，好彩我冇道出我喺邊度啫。唔係啊，小月嗱，我想問清一樣嘢，哥哥，你話你老婆拍一拍，即係點為之掂先？等於嗱我有時見到啲男性好耐冇見，咁啊打個膊頭，打個膊頭，我覺得好正常。對住個男人笑又好正常。我就想知道你老婆係點樣同你講嗰啲又話掂啊，又話笑啊，好邋遢，即係我想要清楚知道係點樣笑，係點樣掂。其實阿哥哥，佢放晒生電㗎。點樣為之放？唔係，我想問你點樣為之？望住人哋好唔正常嘅，一啲避忌都冇。唔係啊，哥哥，我想問清楚嗱，假如我同你係老友，我喺條街見到你，我又會同你打招呼，點樣掂你對住你笑，我一定要望住你㗎。咁咪不守婦道咯。屌你嘅柒頭啊！講叫不守婦道啊！呢啲正常社交嚟㗎嘛，你笑打發人哋啫。打發好正常㗎嘛。有避忌，有邊界感啊嘛。哥哥，我想問你，你見到你異性啲女性朋友，你係點樣打招呼？點樣去接觸？你同我講。咪就咁打招呼咯，與佢打咯。咁又有邊有情嘅，有邊界感啊嘛。我仲有一樣嘢，你去買嘢，見到啲異性嘅手勢，你俾錢嗰陣時會唔會掂到人哋嘅先？即係你嘅異性係點㗎？我好守規矩㗎。姐姐，太太，阿嫂，喺度。你老公上到嚟講係好愛你。我掂都唔會掂㗎，嗰啲人。